尋日咧，其實淨係尋日啫，就一齊去咗呢個叫 Eisteddfod 啦。你發唔發到呢個名啊？Eisteddfod 好啲。佢琴日就係成日喺度執我嘅讀音，唔係成日朝頭早啫。係咯，以色列都喺度靈魂拷問人喎，好似上咗電視喎。唔係我呢個陣間再講係。我啲威爾斯嘅 friend 咧，覺得我肯學肯講就已經好好啦，跟住佢哋就會擺爛我嘅讀音啦，跟住佢係唔係嘅，佢係咁打斷然後執我嘅讀音。職業病啊嘛，我教語言噶嘛，係咪？有冇得賴啊？呢個有得賴啊？係。係幾得意嘅，係因為咧阿 Melody 佢係學咗少少，我唔知你學咗幾多，因為我講下呢個啦。朝頭早咧，我同佢即係搭緊車去嗰邊嘅時候咧，就佢同我講話佢識呢一句，呢個就係佢開場白啦，就係你想唔想爆出嚟？我係要試下讀出嚟嘅。你想唔想試下？可以啊。Shema Melody Dewey Dusky Comply Soy Floyd Slash and In-depth Man Flat Devoid Prefasco Abadawe Dewey 係啦，佢就同我講，佢淨係識呢句咯。因為佢係選舉用嘅，係自我介紹，我係邊個，我係做乜嘢嘅，都幾多嘢喎。咁但係之後咧，我同佢去到 Eisteddfod 呢個文化節之後咧，咁我開始撞到人啦。第一個撞到好似就係咩Yes Company 嘅前主席啊！佢就後尾先同我講咯，佢唔同我講啦，佢完咗先話。即係佢係個獨立運動，係因為我都唔記得咗佢係邊，我淨係知我識呢個人啫，佢係呢一個威爾斯文界嘅人物嚟嘅。咁佢就嗨我啦，咁同佢講咗兩句啦。咁我完全醒唔起佢係做呢個獨立運動。咁之後咧，咁睇 Melody 開始講嘢，我發覺咦，原來你幾 undersell 自己，你都識多幾句嘅喎。我係㗎，唔係其實我係 shock 嘅，因為佢一嚟就已經係 full Welsh conversation，但係呢樣嘢我喺 South Wales 係唔會 experience 到嘅咯，即係大家即係佢哋一嚟見到我咁樣嘅 package 就知我講英文㗎啦，唔會同我講威爾斯文㗎啦。咁就算係開始講嘢，大家如果 feel 到我係唔係好 respond 到嘅，唔係好要慢啲先理解到嘅，咁自然都會講翻英文咯。但係琴日就係嗰兩位朋友就繼續用 Welsh 同我講嘢，咁我就開始 Melody Dewey Diane 係咪好神奇啊？覺得係好唔同啊！其實係感動嘅，我覺得係咪啊？係因為我覺得好 sad，我喺 South Wales 係我聽到廣東話仲多過 Welsh。正常唔出奇。係啊，咁所以其實我想練我嘅 Welsh 嘅，即係我係唔可以睇書或者自學，我係好差嘅，我係要有啲 interaction 嗰啲日常嘅訓練，playgroup 咁樣去學嘅。playgroup B 仔，其實你哋係去咗一個威爾斯文嘅 playgroup 咁樣。又唔可以話你錯。係大型嘅 playgroup 嚟㗎嘛？大型威爾斯。我明白你感受，因為咧呢個 Eisteddfod 呢個節慶咧，佢今年佢喺 Wrexham 呢個城市啦。咁如果大家唔熟喺邊度咧，咁可以睇翻地圖，佢係其實黐住英格蘭邊境㗎啦，真係黐。所以我咁易去到就係因為佢好近咯。咁傳統上佢本身識講威爾斯文嘅人都係唔多。咁我次次去咧，例如我上早2個月去嗰度考試啦，其實我周圍我同人講波蘭文係多過講威爾斯文嘅，所以係啊，係同樣嘅道理，同你喺當時講廣東話。所以佢搞呢個節日其中一個。搞呢個活動，所以佢搞呢個活動其中一個目標就係可以製造到呢一個環境，俾你傾偈嘅時候唔咁需要諗我講咩語言好呢？因為呢度你見到人，你可以 assume 佢識得威爾斯文先，雖然都唔係100%咁，但係你可以當佢 at least 有興趣學先啦。即係呢度嘅 default 語言就係威爾斯文。其實我反而想問下呢，佢哋喺呢個 Eisteddfod 會唔會相對上？喺外邊，比起外邊係啲人會冇咁易轉英文啊！即係佢會有耐性啲去同你練威爾斯文，就算你可能講得好慢，理解得好慢咁樣。係啊，直情就係啦。好，因為有好多都係學習者，即係例如 Melody 啦，係啊，阿劉
都係學習者，即係可能有時學咗中級或者係真係啱啱開波咁識幾句，咁佢係會等你或者去鼓勵你咯。我其實係我加埋上咗20堂都冇，跟住同埋即係我會 feel 到係琴日學到嘅嘢仲多過我去上 Dusty Campbell 嘅堂咯。係咪啊？係啊，佢係沉浸啊呢個。係啊，Dusty Campbell 佢係會佢個即係佢學威爾斯敏嗰個 centre 嗰個中心。呢個其實係又係另一個 topic 係要第2集再講嘅嘢，就係佢嘅教材好差，佢嘅教學模式真係好差。我係因為我係就唔到 ski。呢個係小弟講過嘅嘢。真係嘅，我想講我係好耐先上一堂嘅，我係2-3個禮拜先上一堂，因為我就唔到 schedule，我好多其他嘅 activist 嘅或者 campaign 嘢要搞，咁但係我係唔知點解跟到佢個 course 太容易。咁可能係你叻啫。係啊，可能好多嗰啲學威爾斯文嗰啲淨係識英文嘅人咧，可能真係跟唔到㗎。唔出奇啊！呢個我都係我有咁，因為我哋有另一個朋友，佢都係啱啱開始上 Dusty Campbell 嘅堂。咁我都有講話你有心理準備咧，因為佢嘅主要嘅目標對象係第一次學外語嘅，或者中學學過完全冇學任何嘢嘅，之後而家第一次認真學外語嘅人。所以你作為香港人，你本身已經識2文3語嘅話咧，你係會覺得好辛苦嘅，即係你跟住佢個進度，因為太簡單，就算你本身唔係語言好叻啊，你作為香港人已經叻咗好多啦。唔係啊，佢係可以2個鐘嘅堂啦，入面有半個鐘嘅 break 啦，然後有起碼45分鐘都係玩嗰啲唔知咩遊戲啦，然後你練習嘅對象可能係唔係好識講，所以你講完你都唔知自己覺得啱唔啱㗎。嗰45分鐘就係做一樣嘢。係啊，唔緊要，就算去到高級都係差唔多㗎咋。